阿 B 你吠咩咩話？吠，扮狗仔吠咩咩話？咩？你扮狗狗點樣吠㗎？好叻啊你！呼啦佢，你摸到咁嘅點解？狗狗會除褲嘅咩？唔好除，拉翻上去。佢想上去啊！呢個想上去，條褲想上去。喵上去啊！係喎，有喵喵啊嗰度。嗰啲嘢，即等我佢你大嗌喵喵啊！佢見到啊！咁嘈。佢見到你頭先，你揮手啊！手叫咩咩？係啦， Hello，咩咩過嚟揾你啦而家，佢揾緊路啊！佢話咩路啫嘛？你叫佢小心啲啊！小心啲！你話俾佢聽你叫咩名啊？叫咩名啊？你叫咩名？話俾佢聽。叫咩名？話俾佢聽你叫咩名啊？B 叫咩名？阿 B 叫咩名？喵！幾多歲啊？ 3歲。喵！你同佢講你今晚去英國啊！今日去英國。大聲啲聽唔到。喵！跟住咧，去英國。咁細聲人聽到啊！你叫佢保重啊！保重啊！你變態啊！愛睇喵啱啱喵。好咩咩好傷心啊！你話我走啦咁啊，我走啊！跟住咧，我走啦！我走啊！喵喵變態！啊即刻走啊！佢見唔見到啊？點解㗎？你話佢變態，佢唔開心咯。喵喵！翻嚟啦！你同我對唔住啊！對唔住。細聲，大聲對嗌對唔住。佢都係唔中意你，佢唔原諒你啊！佢走咗啦。去邊度啊？你問佢啊！喵喵！你問下佢去邊度？去邊度啊？咁細聲。佢翻主人啊！佢翻主人屋企啊！拜拜！大聲啲。拜拜！你會唔會掛住喵喵啊？會啊！同我講啊！呢個唔想大聲。